Luna，我哋明明有3間房㗎嗬，而家又變咗3個人堆埋一間房，係4個，你睇下連埋呢個都堆埋一間房。咁有時間唔中都 OK 嘅。阿女有個天地仔嘅喺嗰度，係啊，同 Luna 唔可以出鏡嘅嗰個私人地方，係啊，好私家 privacy 空間。咁我係點咧？形容下啦，係一個半開嘅帳篷啦，即係俾人喺草地玩嘅咁高喎又。跟住咧鋪一張墊褥，正唔正啊女？有自己嘅被啦、枕頭。咁啊 Luna 咧就喺佢隔離咧有個籠 ，Luna 就自己會捐入個籠度瞓覺嘅，即係 Luna 自己有間房啦。而家未瞓咧就走上嚟我哋張床度我哋準備瞓啦。黐下啦。有時咧間中阿女咧走過嚟擺個天地咧都開心嘅，係啊，因為我哋咧就會可以喺度傾偈咯。係咯，好似今日咁樣咯。我哋平時都會嘅，係啊，係咪？平時傾下阿女傾咩啊？傾下旅行啊，傾係啊，下最多就係傾旅行咯。傾下幾時翻香港啊？頭先啊傾下如果疫情解封第一件事想做乜嘢啊咁樣啊。但係首先咧就係咧，我哋做媽咪嘅咧又精神為之一振啦，因為咧早2日咧就已經再宣布咗咧，小朋友咧3月8號就已經可以翻去學校嗰度上課。其實係3月1號嘅低年班，係啊。咁阿女小係咩學高年班係3月8號，哦，係啊，小學低年班3月1號最早翻，係啊。中學就4月。唔係喎，但係講緊國際學校係可以彈性自己決定嘅喎學校，所以我哋學校係唔同啲安排。全部一齊3月8號開學喎。嗯。係啊。咁點啊女？有得翻學咯喎，開心定係冇咁開心啊？開心，就唔想入游水堂咯。唔想有游水你都唔使方會有游水堂。應該都唔會有啦。中意游水堂。我哋玩水就有落去，玩水就中意係咪啊？嗯。游水對身體好啊。如果喺屋企喺樓下咁樣游水，游水會令你高㗎。呢啲就係學校游水一啲都唔好玩。其實咧，點解覺得唔好玩咧？梗係唔好玩啦，因為真係唔係即係唔好玩啦，即係唔中意。因為辛苦嘛。又要企嗰啲板嗰度跳水咯。咁都幾好啊，有得練。點解會發生呢啲情況咧？即係作為一個教練咁樣講分享下啦。因為你呢個疫情咧，令到呢啲活動都基本上停晒啦。其實呢啲健康嘅運動啦，我哋真係學下游水堂真係運動嚟噶嘛，要操要成噶嘛。你係一路 keep 住咧，你有嗰個狀態咧，你就好容易咁樣去享受。而家就慘啦。但係而家咧一停咗咧，你就唔想再去㗎啦。重新再嚟過即係比我以前做運動員都係啦，一停咗你就好似要重新嚟過，好辛苦，好艱難。但係你維持住嗰段時間咧，你係其實好想去嘅，成日都好想去嘅。以前阿女細個都係啦，成日都會中意去㗎，好少話唔中意去嘅。咁我哋以前係阿女翻幼稚園嗰陣時，我哋如果真係鬧會游水，我中意好多都好中意。係咪啊？但係嗰時阿女我翻幼稚園，我哋朝頭早係會走去游咗，逢1、3、5我哋游完水先翻學㗎。係啊。咁影響好多㗎，因為嗱由舊年3月18開始，我記得係3月18開始 lock down 馬來西亞，咁啊開始唔使翻學啦。而家今年係3月8號開學，即係話爭10日咧就足1年啦。係啊，即係1年。阿女，你覺得你呢1年點樣度過咧？其實真係同 Luna 玩。係咪？即係 Luna，即係如果冇咗 Luna 喺度咧，阿女咧應該會悶到抽筋。淨係對住我哋咯。係啊。即係喺呢1年裏邊咧，實際翻咗學都唔知有冇1個月哦，定係1個月多啲啊？有啊，9月份嗰陣時，啱啱放完上一個。放完暑假先至再翻學校。其實我哋8月24號翻嘅。係咯，翻咗學跟住嗰陣時都接近成個9月都有翻啦。係嘛？係啊。10月咧？10月咪10月中開始又再停咯。又停課啦，CMCO 嗰陣時嗬，係啊，10月 CMCO。係啊，CMCO但係學校係停課㗎。係啊，停課嘅。
咁啊，由10月中一路開始停到現在啦，已經。係咯。咁阿女又訪問下你啦，你冇得翻學，開心嘅有幾多？冇咁開心嘅有幾多呢？咪應該咁講，中意翻學定係中意 online 多啲呢？翻學係咩？我以為你中意喺屋企上多啲喎。因為如果翻學你問老師問題，你一問就即刻問到。但係如果你學校你又要撳個 link，又要去分個 meeting 啦。都係中意冇返學咁方便。但會唔會小朋友其實係好想大家見到面玩呢？係同埋係咯，即係如果學校我哋真係唔可以一齊黐埋，全部一齊玩。但係你而家翻去學校都唔可以黐埋㗎喎。係啊，我哋唔可以黐埋，但係真係有啲玩 game 㗎，即係有時玩下 card game 啊，玩下 Uno 啊，break time 玩，跟住有時如果老師俾嘅話，即係會玩下 game 咁樣啦。跟住 lunch 嗰時我哋會玩 dodgeball，跟住有一次 Mr. Aaron 就一齊玩，一齊同你哋玩啊嘛。係嗰個 octopus 個 game 咧，即係你老師都覺得戥你哋即係太悶啦，嗬。即係你有一個人開始就企中嘅，跟住你要衝過去，唔可以俾人嗰個人掂到。係啊，因為後期跟住你一掂到嗰個人咁樣嚟。即係我哋差唔多，我哋去 Redden 嗰個去完 Redden 翻嚟嗰陣時，9月份開學咧，其實個疫情係 OK 嘅。咁所以咧，我記得好似 lockdown 9月份啊，係有適量嘅 PE 嘅上嘅，係咪啊？係咪啊？係我哋有 badminton。係咯，我就係記得有呢啲咯，即係唔係好 close 身體接觸嗰啲 PE 咧，係有得正常翻嘅。但係最嚴重嗰個時候係連呢啲都停晒噶嘛。但係慢慢逐步，我記得係開放翻。不過個翻學放學咧就重新運作過咯，即係減低人流啊嗰啲就重新運作過咯。即係其實學校，我哋學校啦，我哋淨係睇到我哋自己學校啦。我哋學校就見到佢做好多工作咯，好多預備。就算佢哋上網翻學咧，都係由朝頭早8點一路上到3點嘅喎。係啊，都係做好多嘢。我見阿女坐喺電腦面前都冇停過嘅。咁亦都係俾小朋友一個好好嘅經驗嚟嘅體驗咯，人生一個體驗。相信喺幾十年後，佢哋都會記得發生咗呢件事。係咯，我哋都會記得啦。交咗學費係唔使翻學校，交咁多學費，1年365日。或者因為老師佢哋都要做好多嘢，佢哋又要做一個 slide 係俾我哋平時翻學佢哋播俾我哋睇嗰個啦，跟住又要做一個係俾我哋用，即係 type 落去嗰啲，跟住老師會 mark 嘅喎。咁阿蘇，你認為老師做嘅嘢？你哋要翻去學校，佢哋做嘅嘢多啊，定係咁樣 online 佢哋做嘅嘢多呢？應該係我哋 online 做得仲多係咪？因為佢哋要做，佢哋平時如果你翻學咧就做一組 slide 就得㗎啦嘛。但係好似我哋今日 exam 你諗下佢做幾多？係咯，我真係好出奇啊！因為佢仲要 tie 落個 slide 嗰度。我都覺得好出奇嘅，原來有考試，即係有assessment 啊嘛。係。有 assessment 要做嘅。跟住我哋平時喺學校老師會 print 曬出嚟嗰啲，好似。但係而家就網上做咯，嗬。係，但係而家老師係喺 Google Sheet 嗰度，跟住一定要喺一個時間度交咗佢咁樣咯。係咯。所以今次呢個疫情令到學校就做多咗好多嘢啦。咁啊，小朋友一個好好嘅體驗啦。有好多朋友成日問我，你個小朋友過咗嚟，第日大學點啊？我覺得未來啊，喺我哋個女嘅大學嘅年代，分分鐘都可以已經有啲網上大學出現咗。咁啊慘啊！有啲科目係可以，其實大學就我覺得絕對可以做。唔係，其實而家都有㗎喎。係啊。其實而家都有㗎，大學咧、大專嗰啲咧有 hybrid learning 㗎嘛。而家都有㗎。邊度有？好多地方都有。因為你疫情。咩大專啊？即係一啲專科咯，專門嘅科目咯。咁變咗，因為而家都其實。或者因為你如果你 online 嘅話，你好難 focus 到。咁呢個要睇人啦，真係嘅，有啲人係。全部人都好難 focus 到啦。有時老師可能都會 focus 唔到咯，覺得。但係老師我冇試過嘅，但我覺得可能有啲老師會咯。老師啊辛苦啦，喺個 mon 度睇住你哋咁多小朋友，細細格咁咯。又要睇下你哋有冇偷偷地打機係咪啊？你要 mark 人哋嗰啲功課。係咪有啲小朋友偷偷地打機㗎都會？係都會嘅。
你哋睇唔睇到㗎？實會啦。我哋 kind of 睇到嘅，因為見到佢耷低晒個頭，耷低個頭咁樣咯專心咁樣咧。跟住老師一問佢耷低晒，問題，耷低晒，跟住咁樣。係咁樣啦。跟住佢哋老師叫暗喐有一次試過咧，嗰個人真係睇緊嗰啲 YouTube 嗰啲啊音樂嗰啲咯。跟住老師即刻問佢：你做緊啲咩？跟住佢即刻唔出聲。跟住老師即刻要佢一上嗰堂即刻 send 咗 message 俾佢個媽咪咯。真係㗎？係因為老師話呢個堂完嗰陣時會 send message 俾你媽咪啦。係咩？同好彩我冇收到埋如果你唔啫。開 cam 太耐，即係如果你唔開 cam 多過可能幾次咁樣啦，除非如果你一早講咗俾老師知嘅話，咁老師就會 email 我媽咪咁樣。問阿媽咪係咪可以唔開 cam？ email 家長唔係就話佢冇開 cam。即係咩理由冇開到咁樣咯？係嗰啲，同埋即係話佢冇開 cam，我同佢傾下點解唔開 cam。哦。所以上網上面嘅課程，即係好似我講，如果有網上大學，啲人一定要好自律咯，都要諗方法嘅。咁你講真，咁你唔係喎，有好多讀大學其實都係上課係好自由嘅喎，啲時間你去上就上，唔上就唔上。最緊要就係到你最後交嗰份嘅評估嘅啫。走堂咯，啲人都會中意。咁啊，媽咪啦，又訪問下你啦，你又點啊？點睇啊？個女又翻學咯喎。個女翻學，個女翻學咁啊，會唔會好擔心啊？都冇得擔心啦，咁都係阿女翻學，我又要開始6點鐘幾起身煮飯咯。而家你反而唔使咯。咁係啊，因為喺呢段時間疫情，佢哋係 online 咧，阿女其實都訓練咗自己校鬧鐘起身。但好多人係差唔多係7:50到先起身咁樣咯。幾點啊？7:45。但係你哋而家係咩㗎嘛？ 7:50到，跟住係因為佢哋係即係 last minute 咁樣先起身咯。但係你哋係8點鐘就要 stand by，suppose 8點鐘個 cam 要着㗎啦嘛，係咪？係㗎，我通常可能7:50或者7:55就開始着咗。咁老師到咗未嗰陣時？撳唔到㗎啦。老師開未？老師都好，老師都唔會遲㗎。老師一定唔會遲㗎，除非如果即係佢入唔到咁樣，佢一入就老師試過好似1次嘅。係咯，咁耐好似上唔到網，真係上唔到，好似真係1-2次。試過有一次，我哋呢度成個區嘅network 有問題啊嘛。成日都係咁啊，成日都上唔到啊嘛，跟住成日佢突然間會 freeze 咗啦。但係老師好叻嘅，我學你咁講，老師嘅心咧都好知道咧，有邊一啲人係真係有原因而開唔到 cam，有邊係佢成日都唔開 cam 嘅。有啲譬如阿女試過個 network 有問題上唔到，咁老師係好信任佢哋，真係知道係啦，可能你個上網有出現咗問題咁咯。咁呢個係信任嘅問題啦。跟住有一次好好笑就係咧，如果有啲同學仔會真係唔小心按 mute 咗，跟住聽到佢喺度唱緊歌咁。真係。係啊，即係佢哋一 join 個 meeting 嗰陣時冇 mute 到咁樣啦，跟住佢就喺度唱歌，跟住有一個同學咧就講你 mute 翻啦。喂，做老師啊都好難管。好似係個 assistant 嚟嘅，lovely singing 咁樣。你有冇預計到咧？3月8號啦，重新開學啦，係咪會有好多呢啲情況出現咧？我諗應該都多啊。跟住我覺得應該會好多人會遲到咯。啲人慢慢適應翻嘅啫。啲同學仔係咪啊？成日真係差唔多接近1年，佢哋都係喺屋企上堂啊。係啊，有啲人係咪啊？有個同學仔係話有啲人喺床，趴喺張床，跟住攞住個 iPad， 佢哋因為佢哋用 iPad 咁嘛，好多人都係即係有啲人係用 iPad，就咁攞住個 iPad 喺度咁樣。因為阿女係用。女而家翻下都坐咗落地下啦，因為唔係佢想轉下位咯，舒服係啊。即係好似日式咁樣嗰啲。係啊，坐咗即係佢將成部 laptop 擺咗地下咗張台咁樣晾住咯。頭先我咪話，如果 online 咧就冇咗啲經歷啊！咩經歷咧？你翻學校咧就係一個小嘅社會咁啊。其實因為翻學校，你個 main point 就係因為你可以識多啲朋友，跟住你可以同其他朋友識下，即係鬧下交咁樣嘛。係咯，嗰啲咯，即係你要
你即係你有唔同嘅即係你會知道你係要點樣，即係你大學嗰陣時你點樣處理？點樣處理啲事情。但如果你 online 你冇㗎。冇需要接觸任何人啊嘛，呢個每個同學都有唔同嘅性格，好似頭先你話有啲會扎扎跳，有啲可能好斯文，有啲可能好惡，如果係有啲可能好 Zoom 嘅話，純你係即係我哋就係用 Google Meet 啦。但係有啲人如果我哋 online meeting 嘅話，你係唔會知道佢個性格啊嗰啲 personality 咯係點樣。同埋你唔需要同佢接觸啦嘛。係啊，啲同學仔我哋其實我好耐都冇見，係咯，你都唔需要接觸。或者有啲同學仔佢係冇答問題，我都唔記得咗佢把聲係點。即係好簡單有接觸嘅，可能有個朋友即係有問啲同學仔好少會即係要要答問題咁樣。喂，淨係啊，你有得 break time 嘅時候啊，大家坐埋一齊傾下偈都開心啦，係啊，即係因為你 break time 你又可以坐喺度啊傾下偈。之前咧係仲正，你可以 share 下啲嘢食。而家唔得咯而家就唔得，但係之前有試過一段時間喺 Year 5嗰陣時，即係未 COVID-19嗰陣時咧。嚇就會即係啲人坐埋晒一齊，跟住有個女仔就喺韓國，喺韓國，佢而家都佢而家 stuck 咗喺韓國嘅其實。但係佢仲 online 上緊堂。佢而家 online 緊嘅，咁佢之前咧即係喺馬來西亞嗰陣時咧，佢咧就會即係佢整嗰啲佢媽咪整嗰啲嘢食咧超正咧，跟住有啲蛋啊，跟住有啲乜咁樣咧，跟住佢就會有時會 share 下俾我哋咁樣。而家就冇晒呢啲啦，嗬。係唔俾 share 嘢嘅而家。冇晒呢啲社會嘅經歷啊喺學校。所以而家跟住同埋，所以點解嗰次我哋個head of primary 嗰個Miss Rebecca 佢咪佢咪開咗一個 Zoom meeting 咧，就我哋就有啲 breakout rooms 咁嘅，咁你又講俾佢知你係約咗邊個咁樣，咁你嗰個人一嚟到，咁你咪一齊去一個 breakout room 跟住傾下偈咁樣咯。即係俾你哋。但係都係阿女學校開心咧，啲咯我好想講咧，阿女咧其實咧，你係一個 term 定係3個 term 㗎？做 prefect。做 prefect 係一個 term 你揀咗一次咧就全部啦，但係你就可以揀你想唔想做嗰個 term 想唔想咯繼續？係啊，係啦，阿女跟住你本嚟可以可能即係你 term 1考咗，跟住你就 term 2又唔做，跟住 term 3又做翻咁樣都得嘅。哦，阿女本嚟我就係聽 Mr. 咯， Aaron 係咁講。舉咗手就係做prefect 㗎。做 prefect 好多，因為唔使全個班前面講嘢啊嘛，你就咁寫封信就得㗎。係咩？係啊，咁 online class 有冇㗎而家？而家冇。冇啦，prefect 係我嚟做咩？捉下人唔乖嗰啲咧。唔係，我哋而家係咧，即係如果我哋之前返到學校嗰陣時咧，係要人哋一定戴口罩啊！即係話佢你冇戴口罩喎，戴翻咁樣嗰啲。要戴翻好咁樣咯。係啦，即係你件衫冇着好喎，使唔使㗎？我哋就唔使，因為其實好求其嘅啫，有啲 uniform 嗰啲，咁我哋就會即係可能有啲尤其是細嗰啲，但係有啲男仔我哋個班都係咧，個口罩咧係擺個嘴上面，嗰啲你就要提佢啦地下面咯。但係佢哋通常都唔會睬你㗎啦。係佢唔會好睬你咯。出一聲就即係跟住算啦，跟住擺一擺，跟住咧隔1分鐘又見到佢咧，跟住跌翻落嚟都費事嗌佢。係啊，佢哋都唔會睬你。但有啲細嗰啲嘅話咧，即係佢哋可能佢哋又唔係好知道，但係佢哋啲媽咪通常都會幫佢哋戴晒 face shield 嘅。啊，係。咁但係跟住佢哋都一定要戴口罩咁樣啦。咁佢又戴住口罩，跟住個又戴唔好，咁都提一提咁樣。哦，所以而家冇得翻學，阿女個 prefect 咧就完全咧就發揮唔到佢嗰個效用咯。再嚟咯，仲有冇啊？而家佢開學咯，唔係咁你而家開學咪繼續做我咯。唔知啊，可能都要問下老師。你都照擔翻你嗰個牌仔咯。我照帶翻學。係啦，照帶咯。所以好期待啊！咁我頭先好想講咧，都好即係無奈，又唔係無奈嘅，即係都覺得感激學校咧。我哋本嚟咧放復活節假㗎嘛，應該3月尾到4月頭啦。咁學校咧就將個 calendar 改咗，因為今個禮拜係未可以翻學，下個禮拜係未可以翻學㗎嘛。咁學校就特登改咗，下個星期咧將個 Easter holiday 就放咗佢先。你原本2個禮拜就係一個係 Easter holiday，一個就係另外一個咧因為嗰個 Easter holiday
同嗰好似係同 term break 一齊，跟住另外一個好似係馬來西亞 holiday，唔知係，總之係有連續19日嘅假期，本身係連埋一齊嘅。18咁但係跟住咧，而家就改咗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咧，即係原本係就突然間翻兩個禮拜學嘅啫。係啦，我哋將下個星期突然間嘅 online class 咧就變成咗放假，嗯跟住然之後就連續由3月8號開始咧，可以翻學校實體課3個星期，嗯跟住先再放翻1個禮拜。因即係為嗰個一個禮拜一定要放嗰個嘅1個禮拜一定要放，因為係 public 唔 holiday 識假期嚟嘅，係啦。即係俾啲小朋友多翻啲翻學嘅日子日子咯啦，係啊，我都覺得啊，都好好咯，其實。都有諗有做。同埋做 prefect 嗰陣時好開心，因為你係可以你可以又有你每一個人好似係可以揀5個 job 定唔知6個 job 嘅，咁就可以揀嗰個提戴口罩就一定人人都要噶啦，全部 prefect 都要噶啦。如果唔係嘅話，就朝頭早咧就有一班嘅，就係企喺門口嗰度啦，跟住就即同啲人講早晨啊嗰啲咁樣啦。哦，係啊，係喎，咦係喎，我記得之前送你翻學咧，係試過有人冇 duty 到嘅嗬。係，所以有時要代人哋啲，係啊係啊有時即係我記得即係有你嗰次係啲人會講你得唔得閒啊？幫手落嚟招。係啊，我記得有一次你翻學可冇人 duty，你就擺低個書包就企喺嗰度。就幫手係啊係啊係啊。跟住一係就 lunch 就帶嗰啲細個嗰啲細，唔係又唔係細個一係我哋有4班噶嘛，一係就帶4班 year 6，一個人一班啦。咁佢有8個人，係8個人帶嘅。咁但係我哋有多過8個 prefect 噶啦。4個人咧就帶4個即 year 6嘅 year group 啦，跟住4個人咧，另外一個4個人咧就帶 year 5個4個 group 咯。咁啊，整體阿女，你覺得喺呢度翻學覺得點樣啊？同以前比較，定係或者唔好比較啦？你覺得喺呢度翻學覺得開唔開心啊？我開心咩？但係我唔知嘛，但係我都係覺得 ESF 好啲咯。佢好中意以前香港間學校嘅。ESF 有成7個 playground 咧，跟住佢又好大嘅。其實我覺得佢個感覺就大過我哋學校。梗係唔係啦！以前小學部梗係冇而家學校咁大啦。應該都係中學部就大啲。跟住我哋學校會俾埋 laptop 嗰啲我哋咁樣嘅。但係實際喺呢度翻學，真係喺學校翻學真係半年嘅嗬。咁8你月翻學嗬，3月翻學。但我哋之前我哋 Year 喺 5咁你都我 Year 5都翻咗2個 term 嘅。2個 term 咯，係咯。翻到第3個 term 就停咯，我哋接近之前第3個 term 嘅時候停。我哋之前喺 ESF 嗰陣時咧，要我哋要如果我哋每2個係咪好似係2個？好似係每2個班咧就有一個 term 咧去South Island School 嗰度游水嘅。跟住之後我之前我撞過嗰啲朋友佢哋咧喺South Island School 嗰度啦，跟住我望到佢成個魔咁嘅咯。中學啊嘛，係啊，因為中學，跟住佢入面咧係好靚好 modern 嗰啲 mall 嚟嘅喎，又有晒 coffee shop 啊，跟住有啲台啊咁樣啦。遲啲你哋咁你哋學校確係啊，再再起埋新校舍都會好靚咯。我估因為佢哋會將我哋而家學校嗰啲嘢都會改咗啲咁樣噶嘛。係咯。好啦，夜啦，女要瞓啦，聽朝又要7點起身啦。下次再訪問過你啦， 10點半。好嘛？仲好想咯定係仲想繼續接受訪問啊？冇啦，要瞓覺啦佢。你睇下個囡囡豬豬都瞓咗覺咯。好啦，拜拜啦！下次我哋再訪問呢個妹妹啊，睇下佢有咩同我哋分享下喺馬來西亞翻學嘅情況。